咁去到 Part C 嘅部分就都係一貫啦，叫大家做翻個 capital account in columnar form 啦，to record the retirement of Ken 嘅。咁咧呢度我冇即刻咧去 show Part C 嘅答案。咁點解咧？因為如果你對 accounting 夠了解啦，double entries 夠熟嘅話，其實你可能已經知道少少 Part C 嘅答案㗎啦。因為咧曾經你寫過咧喺呢個位咧個對應 account 咧係 capital。咁所以咧呢三個數咧照計我應該喺 capital account 係揾得翻嘅。咁我哋就睇睇究竟呢三個數係咪真係見到啦。咁我哋去 Part C 嘅答案，咁咧的而且確咧你見得到咧capital account 呢一度咧就住 revaluation 咧係有一個扣減嘅情況，因為之前我哋計到個 revaluation loss 啦，咁老闆就要承擔呢個後果，咁所以咧就有個扣減嘅情況。咁個對應 account 記住係寫 revaluation 就唔好多手寫 revaluation loss 啦。係啦，記住寫對應 account name。咁咧，但係當然就唔係淨係得呢個部分啦。咁首先咧 capital account 咧個 opening balance 啦，其實應該就唔難揾嘅。咁就係60萬、30萬、40萬。咁就喺咧題目咧一早就已經俾咗個數簿啦，咁已經係俾咗我哋噶啦。咁就係60萬、30萬、40萬嘅。咁咧，而其他嘅部分咧，咁就應該都係因為咧，阿 Ken 咧係 retire 啦，咁所以就有啲嘅情況發生咗。咁我成日都話啦，當有人離開啊或者加入咧，我哋首先咧處理好啲手尾，處理好究竟而家公司有冇啲咩係漏咗未做嘅咧？咁頭先 revaluation 就係其中一樣啦。咁另外咧好 common 嘅一樣嘢可能要執一執手尾嘅咧，咁就係 goodwill 啦。咁所以咧，其實 point number 7咧呢度都講到啦。Goodwill 咧，佢就話咧係value at 88000嘅。咁而呢間公司咧係唔會有 goodwill account，no goodwill account would be maintained in the books of the new partnership。咁同埋咧，佢就話啦，如果你真係要做個 adjustment 咧，咁就應該係 through capital accounts directly 嘅。咁所以首先 goodwill 係乜嘢咧？咁就係聲譽啦，咁就88000蚊。咁而咧本身呢間公司咧就都冇 goodwill account 嘅，係啦。咁如果你睇翻個數簿呢度一路都冇 goodwill account，咁所以其實佢從來由頭到尾都唔希望有個 goodwill account 嘅存在。咁點解有聲譽但係又唔想有 goodwill account 嘅存在咧？咁因為即係都未必想咁高調啦。咁同埋 goodwill 咧，其實某程度上都係一啲 qualitative 啊，未必大家都係客觀去同意到一啲銀碼或者同意佢嘅存在。咁所以咧 goodwill 咧就未必間公司咧會即係咁大膽咧就寫出嚟會話俾人聽嘅。咁但係呢間公司又真係有一啲嘅 goodwill 喎，咁點算好咧？咁平時咧就真係可以唔理會嘅，係啦。咁因為間公司喺度，咁 goodwill 就楞住嗰個公司，係啦。咁除非呢間公司冧咗嘅啫。咁但係咧問題咧呢度咧阿 Ken 話要走啦嘛，阿 Ken 話要走。咁所以咧即使間公司繼續存在都好咧，我哋都被逼咧係要處理 goodwill 嘅，因為咧阿 Ken 咧就可能會諗啦，其實呢啲 goodwill個公司嘅江山係我有份打翻嚟嘅喎，咁間公司而家繼續存在，咁但係我就真係要退休啦，咁我可唔可以攞翻我相關嘅功勞，我嘅部分咧？咁所以咧，阿 Ken 咧就一定係會追住你唔放嘅。咁所以我哋 that's why 咧就要就住 goodwill 啦，就算你冇 goodwill account 都好啦，咁但係咧我哋都要做一個 adjustment 啦。咁而今次仲要話個 adjustment 咧係一定要經 capital accounts 直接 directly。咁所以咧，你唔好特別開個 Google account 啊，或者即係可能再收翻個 Google account 都唔得。咁反而真係要見到一個喺 capital account 去直接處理 goodwill 嘅情況。咁所以咧呢度咧，我就用咗呢個方法啦。咁我就開咗個 table 啦，咁就去睇翻 goodwill 嗰個影響啦。咁希望就去即係保障到阿 Ken 嘅一啲利益啦，或者亦都對其他 partners 嘅利益唔好即係均真啲啦，係啦，即係一定受影響噶啦。咁但係都係應該係合理嘅影響嚟嘅。咁我哋點樣咧？咁其實我哋就係分析翻咧 Ken 未退休之前同退咗休之後，咁個 goodwill 咧係個變化係點？咁之前咧 goodwill 咧，阿 Ken 仲喺度嘅時候，咁當然啦 ，Ken 就係有份去打江山，咁理論上咧，阿 Ken 就有功勞啦。咁 Ian 同阿 J 都有功勞嘅。咁你話呢啲數係點樣計咧？咁其實就係跟翻佢哋之前嗰個 ratio 啦。
咁就係阿 Ken 喺度嘅時候，咁佢哋一路都係用2:1:2咧去分配啲賺蝕，咁所以咧其實你用翻2:1:2咧去分翻個88000咧，咁就計到呢啲數噶啦。咁我都建議同學不如追下啲數，唔好下下都要我寫晒出嚟咁樣啦。咁但係阿 Ken 就話離開啦嘛，咁但係間公司又繼續存在喎，咁所以咧阿 Ken 咧就可能咧因為咁嘅情況下咧就蝕底咗啦吓，咁所以咧就阿 Ian 咧同阿 J 咧就會繼續係喺度同間公司共存亡嘅，咁但係阿 Ken 就走咗啦，咁換言之咧就個 goodwill 咧就會係咁樣去分配俾阿 Ian 同阿 J， 咁就係3:2嘅 ratio 去分個88000。咁所以咧，如果你唔處理嘅話咧，咁的而且確阿 Ken 就好唔滿意㗎。阿 Ken 就即係覺得明明幫你打江山，但係乜都冇。咁但係調翻轉咧，阿 Ian 同阿 J 可能就唔小心就着數咗啦。咁所以咧，基於我哋呢個分析嘅話咧，咁我哋又想喺呢度做翻個調節，做翻個 adjustment。咁我哋頭先話阿 Ian 同阿 J 就唔小心即係着數咗啊嘛。咁所以咧，我哋就會扣翻佢個 capital 啦。咁相反阿 Ken 咧就即係哇，即係因為佢退休，間公司又繼續喺度，咁所以咧佢就蝕咗喎。咁我哋唔會俾佢蝕嘅，咁所以我哋而家就加翻佢個 capital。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去明白即係呢個 table 嗰個功用啦。咁於是者咧，我哋就住 goodwill 去做呢個 adjustment 啦。咁好似頭先咁嘅分析啦。咁啊 Ken 咧，我哋就會加翻佢個 capital 嘅。咁另外 Ian 同阿 J 咧，我哋就會扣翻佢個 capital 嘅。咁呢啲都係個 workings 話俾我哋知啦。咁如果對應 account 係乜咧？咁就其實咧呢幾個數咧就係互相對翻大家噶啦。咁所以個對應 account 就係 capital。咁就原來分析翻個 goodwill 究竟個功勞係屬於邊個？咁我哋即係唔希望即係有蝕底或者唔小心着數咗嘅情況，咁就去補償翻俾大家，或者都去處理翻啦。咁如果係咁咧，就都可能一啲手尾咧都差唔多處理晒㗎啦。咁你可能可以睇下究竟即係阿 Ken retire 啊，究竟佢點樣離開啦，或者間新嘅 partnership 究竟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嘅嘢佢都需要處理翻。咁所以我哋睇一睇啦。咁其實咧，首先啦，咁其實咧呢度 point number 6咧都提咗我哋㗎啦。咁個 current account balance of all partners were to be close to their respective capital account。佢話咧，原來呢間公司咧就唔會再咧有 current account 嗰個安排噶啦。咁過往咧呢間公司係將個老細咧嘅屬於老細嘅金額咧就一分為二咗嘅。咁之前都解釋過噶啦，咁我哋唔再多解釋。咁但係而家咧就話不如唔好咁煩啦，你 combine 翻啦。咁所以咧就唔會再有 current 噶啦。咁就將 current 咧就 combine 翻 with 嗰個 respective capital 嗰度。咁所以咧呢度其實只係咧Ian 嗰啲錢就擺翻喺 Ian 個 capital 入邊，阿 J current 嗰啲錢亦都擺翻喺 J capital 嗰度，如此類推。咁平時咧如果冇呢一句嘅話咧，咁你淨係處理阿 Ken 就得噶啦，因為咧最緊要你計得清楚阿 Ken 有幾多錢，跟住就俾佢離開。咁但係咧呢度講到明係 all partners，咁所以咧我哋就全部都做呢個動作。咁咧我哋如果係咁咧，咁就睇睇 current 嘅balance 啦。因為咧之前咧其實我哋喺咧part A 嘅時候係啦，已經係 update 咗個 current account，咁所以你就唔好再睇翻題目嗰個數，反而咧就應該睇翻呢啲數。咁應該咧我哋 part A 咧做完之後咧個 current 咧就應該啲 balance 係咁樣嘅。咁包括咧就係 Ian 同阿 J 咧有正數96,28360。咁記住係正數，因為你拉個 balance brought down 去另一邊就係喺正數嗰邊嘅。咁阿 Ken 咧就每次係負數7130。咁大家記住呢三個數喎。咁咧呢三個數就應該你會喺 capital 嗰度見得翻，係啦。咁包括就係 Ken 7130負數 ，Ian 96000正數 ，J 28360正數。咁咧點解我特別強調正數負數咧？因為好簡單，你其實只係將老闆嗰啲錢去 combine 翻，係啦，老闆個 current combine 翻落個 capital 度，咁所以原先佢個 current 係負，咁你 combine 翻落去 capital 都係負嘅啫。本身係正咁就 combine 翻去都係正數，咁所以咧喺 current 嗰度，咁我哋就根據佢嗰個要求咧，咁我哋就 combine 咗啦。咁而咧跟住咧就係話咧阿 J 咧就會特別咧去帶多啲錢咧去入嚟個 partnership 嗰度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
特別加阿 J Capital 啦，咁因為佢話特別會帶多啲錢入嚟公司。咁呢度就冇特別講話佢用啲咩形式去帶啲錢入嚟公司嘅，係啦，究竟係現金啊、支票定係乜東東咧，定係還是 equipment 咧？咁如果咧一向咧，我哋都係咧如果冇特別講咧，咁我哋就睇翻間公司個數簿啦。咁呢間數簿就冇話有現金呢個 account 嘅，咁佢冇特別講 equipment 啊、fans 嗰啲，你就冇想象咁多啦。咁所以咧，應該比較大機會就係用個支票嘅形式，可能去帶啲錢入嚟公司投資啦。咁所以咧，個對應 account 就係 bank，咁所以你就 debit bank credit capital。咁最後啦，咁咧Ken 咧就會離開啦。咁而咧Ken 剩翻幾多錢喺公司都好清楚噶啦，因為一就係Ken 個 current 咧都已經 combine 咗落個 capital 度。咁 Ken 咧本身就可能個 capital 有咁多，咁亦都扣咗咁多，咁究竟佢有幾多錢剩翻係可以俾佢拎走離開公司嘅咧？咁我哋就可以睇翻啦。咁但係咧就話啦，唔係阿 Ken 咧就唔係一炮過攞晒啲錢離開公司喎。咁阿 Ken 咧就會留低25萬俾公司。咁不過佢已經再唔係老細去退休啦嘛，咁所以咧呢25萬咧就係當借俾公司嘅啫。咁佢就攞翻剩翻嗰啲走，係啦。咁所以呢度咧，的確咧，你係可以透過40萬啊、35200啊、104,800啊、7130去知道即係阿 Ken 剩翻幾多錢。咁而頭先都講啦，佢剩翻啲錢就唔係一炮過攞走晒，咁就留翻25萬喺公司，不過就當借俾公司。咁所以咧個對應 account 就 loan from Ken，咁你就抽走 capital，佢再唔係老細啦，就當借俾公司嘅啫，係一個 liabilities，咁所以就 credit 去呢個 account 形成一個 liabilities 啦。咁剩翻嗰啲咧，佢就真係會攞錢走，咁亦都係同頭先個原理一樣啦。呢間公司冇現金個 account，咁所以如果佢攞錢走，應該就比較大機會係用支票嗰啲形式啦。咁所以個對應 account 就係 bank。咁最後Ian 同阿 J 咧就會留翻喺公司繼續打江山嘅。咁所以咧，咁佢哋個 capital，咁你就 balance off 揾翻個數咁就可以啦。